今日邊度唔舒服？依度痛，同埋小腹有啲谷住痛。你依度嘅痛係手術疤痕、剖腹產、拉扯而引起。依度硬嘅痛啊，就係依度嘅疤痕拉扯盤骨，繼而令到你嘅尾椎旋扭錯位，最終引致頸椎痛。哦，原來咁。係啊，出面90%嘅治療都係痛邊整邊，從來都冇處理過成因，所以咪永無盡頭咯。係冇好過。我哋係逆流而上，要靠你哋依啲知音人欣賞，但知音人少啊。佢哋係未到盡頭嗎？啊，你啱。今日邊度唔舒服？依度痛，同埋小腹有啲谷住痛。你依度嘅痛係手術疤痕、剖腹產、拉扯而引起。依度硬嘅痛啊，就係依度嘅疤痕拉扯盤骨，繼而令到你嘅尾椎旋扭錯位，最終引致頸椎痛。哦，原來咁。係啊，出面90%嘅治療都係痛邊整邊，從來都冇處理過成因，所以咪永無盡頭咯。係冇好過。我哋係逆流而上，要靠你哋依啲知音人欣賞，但知音人少啊。佢哋係未到盡頭嗎？啊，你啱。